幫我啊，爸爸。咩啊？我自己解鎖啦。係啊，你後面嗰個未整翻好。媽媽，嗯。啊，咪住先，你等爸爸行咗先。我第日。安靜啦。媽媽，我想試下大陸。咩話？爸爸，我嘅書包啊！你講咩話？我嘅書包啊！你整我，細佬嘅水樽，爸爸。呢度啊，你哋。哇！媽媽，你睇下。喂，我踩咗先。點解嘅？媽媽，我踩先啊！我咁放啲嘢啦。喂，咪住，兩個哋交換頭盔先。唔使啦。要啊。你停一陣啦。我是中島公園。啊？點解？唔好喐住啦，哥哥你未戴頭盔。唔好喐住啊！等埋我。OK。哎呀！我第一。爸爸，我喺中間。唔好插隊。爸爸，我想帶路啊！快啲！我喺度停啊！前面停。
媽，我想落嚟。我知。我睇到第二個公園。呢個就係公園。係啊，呢個第二個公園嚟。哇！呢個。